話俾大家知一個秘密，你哋喺出面排隊都要食嘅嗰啲鹽焗乳鴿啊，我教你喺屋企用一個電飯煲啊就能夠搞掂啊，鹹香入味又爆汁。嗱，唔理啊你有冇落過廚都好，照住我呢個方法嚟做出嚟啲乳鴿，連啲骨頭啊都係鹹香入味噶。大家好啊，我係阿薇啊。嗱，我屋企從我爺爺嗰代開始就開始做鹽焗乳鴿啦，今年已經做咗50幾年啦，從一間細細嘅餐館做到而家大飯店啊，都靠住呢一道餸㗎啫。今日我將呢個方法免費分享俾大家。首先揀乳鴿，我哋至好咧揀嗰種25日到30日嗰種比較細嘅乳鴿。嗱，咁樣整出嚟嘅乳鴿咧，真係啖啖都會爆汁㗎。我哋呢邊咧就賣到38蚊一隻啦，嗱，唔知你嗰邊有幾錢一隻呢？我哋喺個乳鴿身上咧滲少少鹽，同埋淋一圈高度嘅白酒，用你發財嘅左手同佢做下全身按摩，啲鹽同白酒可以好好咁同啲乳鴿去腥增香嘅。關鍵步驟嚟啦，嗱，將乳鴿沖洗乾淨之後，拎起一壺滾水兜頭兜面淋落個身上，等嗰啲乳鴿嗰啲皮咧就收縮緊致。咁樣啲皮食起嚟就會更加爽口，同埋好容易上色嘅。嗱，之後將渌好嘅乳鴿濾乾啲水分，俾啲生抽、老抽。嗱，重點嚟啦，加一包呢一個由我哋酒店大廚調配好嘅五指毛桃鹽焗粉落去。呢一個係酒店大廚用五指毛桃研磨成粉調配好嘅。平時用嚟做鹽焗雞啦、鹽焗豬手啦、鹽焗乳鴿啦都好正㗎，鹹香入味，好食到停唔到口啊！嗱，最後加一殼花生油，用你另一隻發財嘅手，嗱，咁樣將個乳鴿裏裏外外都捽均勻。嗱，爆汁嘅秘訣仲有一樣，就係將嗰啲汁倒入個乳鴿肚裏面，咁樣醃返佢半個鐘。我每日都會分享呢啲簡單嘅家常菜，中意嘅朋友可唔可以點返個免費嘅小紅心支持一下我呢？多謝晒大家先啦。然後電飯煲上面咧就鋪呢個薑片、蔥段、洋蔥絲，防止黐底嘅好好用嘅。嗱，將醃好嘅乳鴿放入去，將醃製好嘅醬料都倒入去噃，一滴水都唔使俾按煮飯鍵，半個鐘之後就有得食噶啦。嗱，一打開個蓋隔籬老王聞到都要過嚟黐餐哇，鹹香入味，啖啖爆汁。大家嗱臨喺自己屋企試下啦喂！如果你屋企裏面冇呢一個五指毛桃鹽焗粉，或者出去買你又怕買唔到一樣嘅噃，你可以點開我嘅頭像，我商品櫥窗裏面同大家準備好晒噶啦，趁住而家廠家有活動，帶多幾包返屋企試下佢啦。